大家好，今日不如今日同大家讲一讲英国嘅手指文化，同埋呢个亚洲手指文化，甚至乎可以讲系中国及香港嘅手指文化，究竟系有咩分别嘅呢？即系话你呢十只手指喺英国应该系点样用法，先至唔会系冇礼貌或者系得罪人呢？喺讲到之前咧，麻烦大家啦，揿一揿个免费订阅掣，有时间嘅睇下广告啊，唔该。同时阿屠夫呢是一个 Patreon 的户口的，是专写一些关于第二次世界大战的有趣历史和有趣的故事。有时间又看看啊，如果可能成为屠夫的付费会员更加好啦，唔该晒。咁喺中国或者喺香港甚至系亚洲啊，咁呢就好鍾意呢嗰啲人呢就开心嘅时候呢就会咁样嘅 ,V 咁样啦。咁最出名嘅人物呢就系呢位啦。咁佢呢无论呢任何时候都系 V 咁样嘅，系有 V 唔系有 V 咁样。所以呢就喺亚洲话普遍呢个手势呢都系代表一个叫做开心啦，胜利呢，即系或者耶咁啦，即系好多朋友呢都鍾意咁样嚟影相嘅，咁未尝不可嘅，因为主要就系你喺亚洲唔会撞板嘛。而且个人做啦。咁冇人會提出異議嘅。咁我發覺呢好多亞洲嘅朋友，即係當然包括中國同埋香港嘅朋友啦，咁佢哋影相呢都鍾意呢咁樣啦。但有啲就唔係喎，有啲你睇下呢一幅圖啦，咁喺左手邊嗰位朋友呢，佢就係將嗰隻手呢係反轉咗嚟 V 嘅咁樣。咁其實反轉咗嚟 V， 如果喺歐美社會尤其是喺英國會有咩效果？正所谓中西文化不同，系嘛，入乡要随俗，咁啊呢啲梗噶啦，系嘛，正所谓攞背教落啊，去到人哋嗰度，千祈咧就要守下规矩吓，就唔好乱咁嚟，睇人哋点样做吓，或者人哋可以做嘅做，唔可以做就唔好做噶啦。咁咧，如果你习惯咗动起两个手指嘅话咧，咁你真系要小心啲。喺英国咧，如果你一见到咧呢个咁嘅 V 手势咧，最代表性嘅人物就当然就系英国喺第二次世界大战嘅战时首相嘅丘吉尔啦。咁啊，丘吉爾咧就好鍾意 V 嘅，咁咧係據說咧就係話即係鼓勵下嗰啲國民啦，係嘛，即係呢個抗擊呢個納粹嗰個意志啦，係嘛，所以佢好鍾意咁樣 V 嘅，即係代表 victory 贏啊勝利咁樣。咁但係佢初初咧佢就唔係咁樣 V 嘅，初初咧佢係調轉嚟 V 喎，即係好似呢幅圖咁啦，調轉嚟 V 嘅。咁後來佢嘅副手啊或者佢啲隨從咧發覺，咦唔係好妥喎，點解呢？咁佢就暗中呢細細聲就同阿丘吉爾講啦，阿 Sir 就唔好咁反轉嚟 V 好啲喎。咁佢點解呢？咁樣咁原來啊，反轉嚟 V 呢喺一個叫低下階層嘅社會裏面呢係粗口嚟㗎喎，即係問候你啊，即係呢 X 你咁解嘅。咁阿丘吉爾一聽到哇原來咁樣之後呢，佢就反返轉隻手就咁 V 啦。咁另外一個手勢呢，無論中外啊大家都知㗎啦，共用啊！当佢动起嘅时候，就系代表乜嘢啦？系嘛？即系代表 X 你啦，系咪啊？当然吓，即系好愤怒咁闹你啦，即系闹人噶啦，即系撩交打佢讲叫做。咁但系你以为喂，我净系动呢两个手指冇问题啦啩？系咪先？咁你又错喎！原来喺一啲英联邦嘅国家啦，咁其实我就唔知道边个英联邦嘅国家啦吓，澳洲又唔定，纽西兰又唔定，系嘛？加拿大又唔定，咁咧就系话咧，原来咁样样咧。都系唔得嘅，呢个手势咧都系闹人，即系话咧 X 人咁解嘅，所以咧你去到一啲欧美嘅国家，尤其是英联邦嘅国家，你最好问一问当地嘅人，究竟呢个手势用唔用得？否则咧你得罪咗人，你都唔知。咁我即系首先讲讲啦吓，咁点解会动起一只手指或者动起两手指会变成系一句粗口咧吓，一句问候人嘅粗口咧？咁其实咧就系关乎咧一场战争嘅，呢场战争咧就系。法国同埋英格兰嘅一场战争，呢场战争就叫做 Battle of Agincourt。咁啊，1415年啦，咁啊大战在即啦，系嘛？咁呢个法国人咧就预期咧就必定能够打败呢个英格兰噶啦吓。咁所以佢咧就口出狂言，佢话如果我哋俘虏咗呢啲咁嘅英格兰嘅弓箭手嘅话咧。我哋就一定会咧将佢两只手指斩出嚟，咁边两只手指咧就系呢两只啦。咁呢两只手指用嚟做咩嘅咧？就系要嚟咧拉弓嘅。咁即系话，如果呢两只手指俾人斩咗嘅话咧，就算呢啲英格兰嘅弓箭手能够翻到英国，咁佢哋都不能够咧就
參加呢個軍隊，再次成為弓箭手。咁即係話咧，就係、是、減低嚇、英格蘭弓箭手再次揸起弓箭對付法國人嘅機會啦。咁呢個消息當然就係傳到去英格蘭方面啦。咁英格蘭嗰啲軍隊聽到，咁啊法國人咧可能做一個叫做心理戰啊，係嘛？咁啊一聽到，當然係可能會驚喎，係嘛？哇！大佬俾你俘虜咗之後咧，哇斬手指喎，係嘛？咁啊喺心理上咧一定會造成一啲壓力嘅，咁可能會影響個戰果添。咁但係好可惜喎，最後咧就係法國人咧係輸咗嘅，英格蘭係贏咗嚇。咁啊據聞啊據聞啊，咁咧就係咧。嗰啲咁嘅英格蘭嗰啲弓箭手啊，就見到嗰啲法國嘅戰俘咧，就舉起亮嘅手指咁樣。其實嗰陣時咧就唔係話問候佢哋嘅，即係嗰陣時咧仲未成為粗口嘅。嗰陣時只不過就係話咧，舉起兩個手指就話俾你聽，而家我啊兩個手指仍然健在啊，即係話咧我贏咗啦。啊！斬我手指啊！嗱，即咁嘅意思嘅啫，就並唔係話嗱 X 你啊乜？唔係。咁呢一個咁嘅所謂叫做傳言啊咁一路傳咗好耐下喎。個你以為啊，係啦，可能呢個 V 手勢咧就係咁嘅嚟㗎啦。咁啊，經過一啲叫做專家，當然係一啲叫做史學家研究結果顯示咧，就話其實唔係喎。呢、這個 V 手勢咧喺二十世紀先出現嘅。即是话喺1900年开始呢咁呢个向外 V 啊，记住向外 V 嘅手势呢，就係、是、先至係代表胜利咁解嘅啫。但係当时呢就冇乜人用，即係唔係好普遍。直至到头先我讲过啦，喺二战嘅时候呢，就由丘吉尔呢位伟人就发扬光大，因为佢成日都 V 㗎嘛。而喺二战期间呢咁各国元首或者好多人呢都争相模仿啦。咁大家 V 嘅时候呢，就互相鼓勵啦，咁希望能夠喺呢個第二次世界大戰裏面取勝啦。咁一路發展到去呢個越戰期間啦，即係大約係1960年代到啦，咁呢就係呢個 V 手勢就係除咗係呢個勝利嘅代表之外呢，亦都係一啲反戰人士代表和平嘅一個手勢嚟嘅。咁根據呢個歷史學家嘅研究呢，其實法國方面呢亦都係曾經恐嚇過话会斩嗰啲英格兰弓箭手嘅手指，只不过就唔系斩两只，就系斩一只。斩边只咧？就系斩中指啦。咁呢个中指斩咗佢咧，嗱、那个效果系一样嘅。其实唔使斩两嘅手指嘅，即系唔使斩呢两只嘅，斩呢一只就得噶啦。因为佢用呢只手扣住，如果啲中指冇咗嘅话咧，佢一样系拉唔到弓嘅。所以咧，最后咧就系话咧，其实。嗰啲英格蘭嘅弓箭手贏咗之後咧，就唔係舉起兩個手指，係舉起一隻手指，就係嗰隻中指啦。只不過當呢啲英格蘭弓箭手舉起中指嘅時候咧，亦都唔係代表話係去即係 X 人啊，係嘛，或者係去鬧人啊，粗口唔係嘅，只不過就係表示同樣啦，就係話我仍然有隻中指，仍然可以拉弓，即係話咧仍然可以有戰鬥力。不过呢个文化呢传到去美国呢就完全变咗啦。即係话呢係由美国人开始用呢隻中指就係代表闹人。后来呢就将佢呢就传返去英国或者係传遍去全世界。所以呢隻中指呢就由美国嘅力量去影响，就成为全世界闹人嘅手势，就係动中指。所以大家嗱，我唔理你移民去边度都好，你移民嚟英国嘅话咧，真系要小心，即系你嗰啲手指啊。因为我知道咧，就系中国人或者香港人啦，好中意倾偈嘅时候咧，唔系闹人嘅，即系开心嘅时候都手指指嘅，即系指住人嚟讲嘢嘅啊，甚至乎闹人更加犀利添啦。咁英国人嚟讲咧就好罩忌嘅，佢哋平时倾偈咧都唔会用手指指住人嘅，因为点解咧？用手指指住人咧？是好唔礼貌，系咪好挑人性嘅？即系几乎系一种叫做即系撩交打嘅一种嘅姿势嚟嘅。所以大家过到嚟英国咧，就千祈咧就唔好随便咧就用你嘅手指去指住人啦吓、啊，即系唔系净系话动嘅中指咁简单嘅，就使你用个食指去指住人咧，其实都系好不礼貌同埋好负呢个挑人性嘅，系嘛？
如果引起一啲不必要嘅誤會，係嘛？令到人哋誤會咗你咁樣，你要解釋一番啊？唔係啊，我哋喺我哋嗰度咧，咁好閒嘅啦，咁樣一無謂啦，咁樣都要記住嗰一句説話，叫做入鄉隨俗，入鄉敏感，否則惹禍上身，俾人無辜揼一身，咁就唔係幾好啦，係咪？麻煩大家 subscribe、like、comment、share， 撳埋個鐘仔，有可能嘅睇埋廣告啊！唔該曬。